老闆擁有自己嘅農場，每日牛肉都係新鮮運到，即整即做。仲有特別熬製嘅牛骨牛腩湯，平民嘅裝修風格，仲要係平民嘅價錢，而且份量同埋選擇非常之多，最啱一班好兄弟過嚟聚餐，仲要好近口岸。想知道更多資料就唔可以錯過今集嘅內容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諗住同大家嚟國貿咧介紹一間牛肉鋪頭。呢間牛肉鋪頭咧係超高性價比，而且係超平民，仲要質素係唔差嘅牛肉鋪頭，最適合咧就係約埋你3、5知己一啲兄弟朋友咧過嚟食嘅。過到去個方法非常簡單，依家呢一度國貿 E 出口直行轉右已經見到佢哋嘅鋪頭噶啦。到咗啦，就係呢一間潮汕同坑牛肉店。咁佢門口咧其實已經寫晒好多唔同嘅價錢出嚟，大家見到價錢都係好優惠嘅。佢就主打呢一個性價比高嘅一間餐廳嚟嘅。一入到嚟咧，呢一間鋪頭個裝修風格咧就普普通通啦，四四正正，成個環境咧都非常之乾淨。佢哋嘅牛肉咧每日咧都係即整即做嘅，而且牛肉咧都係每日新鮮攞貨嘅。依家就見到佢哋嘅職員咧分緊一啲肉啊，將啲牛肉嗰啲肥膏咧全部切晒出嚟先嘅。同埋佢哋個湯底咧都係用呢一啲牛骨啊、牛肉咧熬製而成嘅。喺鋪頭坐低咗啦，講下佢個價錢先。咁如果大家有用開大眾點評嘅話咧，可以睇下大眾點評會唔會平少少啦。但係咧大部分個價錢咧都係同佢呢一個餐牌差唔多嘅。咁2至3人嘅套餐啦，138蚊，平均2個人咧都唔夠70蚊。跟住咧3至4人套餐啦，牛肉火鍋啊，包晒所有嘢咧都係198蚊。而我哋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試食佢嘅3至4人套餐198蚊嗰個。跟住如果你話想豪食嘅唔夠食嘅，你想叫個豪華套餐嘅就398蚊。佢呢一度係4至5人嘅份量嚟嘅。唔夠食喎，想加嘢咁點樣樣呢？咁呢一度個價錢咧都係比出邊嗰啲大型連鎖店咧肯定係優惠㗎啦。估唔到佢呢一度嗰個嘢飲選擇咧有幾多喎？仲有我最中意飲嘅呢一個雪花澤啤，同埋青島白啤都有喎。呢2個好好飲㗎，我平時都成日飲。佢仲有好多唔同嘅醬料咧，可以俾大家調製呢個醬油啊。198蚊嘅套餐咧到咗啦，估唔到佢有咁多嘢食喎。首先有呢一個牛骨湯底啦、果條，跟住各種唔同類型嘅牛肉、嫩肉啊、五花腩啊、牛舌啊、吊龍、肥牛、牛肉丸、蓮藕同埋呢個蔬菜拼盤嘅。我每次咧食呢一啲潮汕牛肉火鍋嘅時候咧，都會飲佢哋嘅牛骨湯嘅。佢呢一個牛骨湯咧，似係我阿媽煲嗰啲牛腩牛骨湯味啊，好濃啊！呢一個牛腩骨味。依家同大家落呢一個嫩肉先，佢呢一度有埋個牌仔咧，係寫幾多秒嘅。呢一個嫩肉咧就要落8秒，全部落去啦。哇，好正啊！不過平時啲牌咧寫8秒咧，我都係會錄多10零20秒咧，穩陣少少。搞掂啦，新鮮滾熱辣，大嚿牛肉。錄緊牛肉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期待咗好耐啦。好正啊！佢呢個牛肉好新鮮喎。如果你唔係話好新鮮嘅牛肉咧，咬落去咧，你係會咬得出嚟嘅。非常好食。同埋佢唔會切得太薄啦，切得太薄嘅話咧就冇口感，切得太厚嘅話咧就會有啲韌啊。OK， 我哋而家再落啲吊龍落去。好啦，搞掂啦，熟啦。佢成塊吊龍咧都係有啲牛嘅肥膏吊住咁樣樣嘅。邊有吊龍係會唔好味啊？同埋佢呢個吊龍咧特登切得薄少少啊，加埋嗰啲牛嘅肥膏咧，食落去咧好滋味。主要咧係佢嘅食材夠新鮮啊，完全係冇鞋口嘅感覺。再同大家落肥牛，食牛肉咧一定要係咁食，大啖咁樣食咧先係正嘅。所以咧，我牛肉咧係中意大啖一碟接一碟咁樣食嘅。呢一個肥牛咧，啲肥膏咧望落去咧非常之均勻啊。同大家大啖肥牛咁食，佢啲肥膏咧都係分佈得非常之好啊，唔會話好肥啊，但係同時咧食到少少肥膏嗰個感覺。再落呢一個葱頭起牛舌啊，佢牛舌咧都係切到非常之薄嘅。呢一個牛舌感覺上咧應該都會幾好口感。同大家試下個牛舌啊！平時我去燒烤咧，好中意食呢一個牛舌嘅。
呢個牛舌咬落去咧非常之彈牙，呢個牛舌唔錯唔錯。跟住再食呢一個牛腩，呢個牛腩咧佢都係切到好薄啊，佢唔係一嚿一嚿咁樣樣嘅，一嚿一嚿嗰啲咧其實感覺上會好韌。呢個牛腩咧都幾夠味嘅，反而切到咁薄咧，咬落去咧冇一種好韌嘅感覺咧，更加好食。再同大家試呢一個牛肉丸，哇！呢一隻牛肉丸咧，完全係貨真價實，唔係科技與狠活嗰種牛肉丸啊！佢咬落去嗰個質感咧，雖然冇話爆晒汁啦，但係咬落去嗰個質感咧都係唔錯嘅。最後啦，我哋而家就食呢一個果條啊！呢一啲果條咧，其實係潮汕裏邊嘅特色嚟嘅。食落去呢一個果條咧，沾滿晒牛骨湯呢個湯味咧，非常之好食啦。同埋本身呢一個果條咧，佢已經做到好滑啊！準備走啦，啱啱入嚟嘅時候咧都冇咁多人嘅，一去到中午食飯嘅時間咧，超多人啊！呢一間鋪頭。食完呢一個潮汕銅坑牛肉店，出到嚟呢一度啦。好老實講，呢一間牛肉鋪頭咧，成個環境都係非常乾淨啦，而且咧佢個廚房咧都係有透明玻璃喺呢一度嘅，你可以好清楚睇到佢哋嘅店員喺度整嘢食，非常之衞生啦。加上佢哋嘅牛肉咧都係比較平價同埋量大嗰隻嚟嘅，好適合一班 friend 咧過到嚟呢一度食，大口大口咁樣食牛肉，性價比亦都非常之高，大家幾十蚊咧已經可以食到一啲又平又高質素嘅牛肉啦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就嚟到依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呢個頻道啦 ，follow IG 啦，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咁先啦，拜拜。